呢度係我哋嘅世界，呢度係足球嘅世界，足球解讀帶你去不一樣嘅世界。好，翻嚟自家製嘅第一集足球解讀。其實自己做咗幾多集足球解讀咧，我自己都唔記得。咁今日就第一次自己喺屋企裏邊去做呢個自家製嘅足球解讀啦。首先我就要好多謝好多嘅 fans 嘅朋友啊，其實係你哋感動我去開翻呢個足球解讀嘅。咁主要咧就係細佬都有之前嘅事啦，咁即係或者我喺今日呢個時間裏邊，我都相信我需要去交代一聲俾大家聽眾聽，究竟發生咩事會有咁嘅情況啦。咁第一件事我需要去講翻嘅咧就係WeChannel 嘅事啦。咁其實咧，因為呢個係佢哋嘅商業決定啦，試播咗1個月之後就發覺個效果就唔係好理想啦，咁所以咧就停播咗啦。咁我覺得呢啲如果大家係做開網台、聽開網台嘅，網台開開閂閂呢啲基本上咧即係好，我覺得都係好普通嘅事啊嚇。特別我諗我哋咁多個之中，廣播嘅 Gary 哥應該就最有經驗啦嚇。做完一個執一個死神，講笑啫。咁我諗我要交代嘅就係 WeChannel 嘅問題啦。咁第一就係話其實我哋都想喺呢度同所有即係我嘅支持者又好，或者聽過足球解讀嘅朋友咧講聲唔好意思先，因為今年的而且確喺咁短時間裏邊咧就有啲咁嘅轉接，亦都令到好似啲節目係即係斷斷續續啊咁樣。咁但係呢個我相信包括我又好，或者包括聽眾都好，都唔想係咁嘅。咁就其中裏邊亦都有一啲嘅朋友啦，咁有同我講過關於喂你足球解讀點解之前自己喺我喺 Facebook 裏邊，咁我又有去交代過啦。如果有睇我嘅專頁就知道啦，即係群組專頁就知道啦。我之前就話我唔好意思，我會盡快安排去其他嘅台嗰度去做呢個節目啦。咁但係最後嗰陣時候，我又會另外通知大家，又話翻聲俾大家聽，就係話喂唔係喎，我而家因為自己個人理由咧，又唔會將呢個節目咧就會放翻喺任何嘅平台裏邊喎。咁其實呢度咧係有幾個故事嘅。咁但係當然啦，今日你哋聽我呢個節目都係想我講波啦，咁唔係想聽我個古仔啦。咁但係我點都要想同一啲即係朋友去交代一聲，因為呢啲亦都係有關乎於其他嘅朋友，咁所以我唔希望大家有啲咩誤會。首先我一樣嘢先，我想同大家講就係即係除咗 WeChannel 啦，因為佢試播咗唔得商業決定，我冇辦法之外啦，咁當中裏邊其實我喺 WeChannel 都帶咗有幾個節目嘅，包括廣播啦，或者你見到有一個叫馬到功成啦，呢個係如果中意賭馬嘅朋友一定要聽啦。咁就而家就冇得聽啦，咁但係好快應該幾個節目咧就會喺另外一個平台就會出現嘅。以我所知應該就會喺 Only One Radio 嘅。咁如果詳細想知，我諗相信我哋開咪嘅時候咧就會喺 Facebook 裏邊咧就會揾到。咁你留意下由馬到功成嘅 Facebook 網頁啊，呢個鬼眼寶啊，即係佢嗰個陰魂密報啦嚇。咁就sorry 陰魂滿座啦。咁然後跟住就廣播啦嚇。咁呢幾個節目啦，係咪小王子周記啊？佢哋嗰啲應該都會過去 Only One Radio 嘅。咁至於我個足球節目點解唔過去咧？咁其實有當中亦都有自己嘅原因啦。咁一陣間我會講啦。咁最緊要嗰樣嘢，我就係想即係有幾個朋友，我係想喺我個節目裏邊而家。如果佢哋再聽到啦，唔知佢哋有冇機會聽到，應該都有嘅。如果佢上翻我網頁，我會聽到，我會擺咗喺呢個 YouTube 嘅時候，佢應該會聽到我嘅講嘅。咁我相信我首先要第一個就係要同翻阿 Candy 去交代啦，因為阿 Candy 咧就好有心，佢都同我講話其實咧就點解你唔翻過去Weka 先啊？咁首先我呢度真係要好鄭重咁聲明，我同 Weka 先任何一個兄弟姊妹們係冇任何嘅問題嘅。最主要嘅問題就係因為季度性啦嚇，咁我斷咗個節目之後咧，我再開嘅時間咁啱就廣播啊嗰幾個節目咧，因為呢啲 radio 又停咗啦嚇，咁變咗就冇得做啦。咁啱有新嘅網台，咁所以變咗我哋就全部幾個就轉咗去個新嘅台度。咁我既然即係去介紹人去嘅時候，咁我亦都要身體力行啦。咁將我個節目咧都帶埋過去嗰邊做。估唔到咁短命，咁1個月就玩完咗。咁所以變咗咧
而家佢哋又會再重新出發啦。咁我相信大家會去聽啦。咁所以阿 Kenneth 咧，佢就同我即係喺個 Facebook 裏邊講嗰件事咧，我就想話翻俾佢聽，即係我同一架裏邊所有嘅朋友都冇問題。不過我想解釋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冇開呢個今季冇喺佢哋開呢個節目嘅時候，同時間阿仙佢哋咧亦都開咗一個新嘅節目。咁第一我就覺得 Vega 仙而家根本上可唔可以容納到咁多足球節目咧？因為已經有曼有反曼，有阿仙奴，有阿傑斯嘅足球頻道，又有講波桑咁再加埋我呢個節目落去，我覺得真係好多啦。第一、第二就係話亦都有個人私人嘅理由嘅，即係所以你見到我話點解我即係有好多人朋友話，既然點解 Only One Radio 佢哋個個都過晒去嘅時候，我唔過咧？咁其實呢個裏邊都有我嗰個原因喺度啦。咁至於話咩原因咧？咁我呢度就其實就唔可以透露得太多。咁或者簡單少少我可以講嘅咧，就係話係因為細佬自己咧就嚟緊咧就可能會好彩地咧就會有一個廣告咧係接咗嘅。咁因為廣告要保障廣告商啦，亦都保障自己啦。咁所以喺呢個期間裏邊咧，我都唔方便咧將我個節目咧放去任何嘅平台嗰度去播放。咁啊，直至到個廣告出咗街啦，咁然後跟住咧，我先至去考慮再點樣去做。咁但係個廣告幾時出街咧，我自己都唔知嘅。咁但係 anyway 啦，我覺得保障我自己同個廣告商，我相信呢樣嘢我要去保障要保障雙方啦。咁所以變咗反正你哋都係想聽我節目啫，咁不如我自己就將我嘅節目放上 YouTube， 等你哋可以去 download 去聽啦。咁如果有不便之處，就真係敬請原諒啦。咁其實我自己都有諗過，就係話，既然係咁嘅情況之下咧，我都唔想去開呢個節目住嘅。不過我睇到有好多嘅朋友，即係除咗阿 Candy 之外，Eric Chow 啦，咁有好多個嘅。其實我亦都要好多謝德高汪不斷咁咧，就俾好多唔同嘅啲 link 俾我咧，就問喂究竟啲 link 點啊？喂我想聽睇翻嗰個，即係大家都知啦嚇。想睇翻嗰個片段，然後跟住就可以跟住聽咧，咁就好融入啊！咁啊，阿德高汪好多謝佢啦，佢俾好多啲資料我啦，咁啊令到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咁樣。咁除此以外嘅，咁呢度亦都因為有一啲真係有好多嘅 fans 好感動，真係我好感動，即係佢哋即係都話喂盡快開節目啊！我哋好支持你想聽咁變咗咁樣之下咧，我就開翻呢個節目啦。咁希望我可以 keep 住咁做啊！因為亦都有個要多謝嘅幾位朋友啦，咁包括阿 Gary 啊，或者係我哋成日都叫做嘅白頭佬嘅 William 啦咁佢都幫手就喺我屋企度幫我 set 一套嘢啦，咁我就可以喺度做個節目俾大家聽啦咁樣。咁除此以外嘅，我有啲人都要答翻一啲嘢嘅，即係除咗佢之外。甚至乎好似有一個叫 Terry 啦，佢哋都有個新嚟我個群組嗰度。其實我群組好少人嘅啫，我都唔知有幾多人可以聽到。不過 anyway，我盡量做啦。咁至於阿 Terry 佢想話聽翻我之前嗰啲，我相信我都會盡快希望可以攞翻嗰幾集啦。咁但係我覺得我同你講聲就係話其實你都可能想睇翻啲分析嘅嘢。咁我相信我都會不厭其煩咁不斷咁去將啲入波入球啊嗰啲分析嘅。咁其實仲有一樣嘢就足球，其實都啲比賽都有時間性㗎啦。咁如果過咗嘅都未必係你想愛嘅嘢，咁不如你直接想問嘅，你可以喺 Facebook 度留言問啦。咁或者我喺節目答翻你又得。因為我就打字好慢嘅，所以我多數都喺個節目度去答翻大家。咁講起話要答翻起大家嘅，咁另外一位朋友就係 Eric Chow 啦，咁佢又好有心咁問幾個問題啦。當時我就答佢，喂，我都係喺節目裏邊覆翻你好啲啦。咁不過既然而家我開翻麥，咁我第一時間就要找翻啲數先啦。咁第一樣嘢就係佢有問到我，就係喺曼城裏邊阿 Pellegrini 佢打嗰個4-2-2-2咧，咁佢係雖然內線波，但係佢話拿華斯啊成日都好似快翼咁樣去落去底線。咁究竟呢個係外線定係內線咧？咁其實我好早以前喺 Wenger 先嘅年代，我曾經都講過Pellegrini 嗰個踢法，或者我記得好似我喺WeChannel 嘅時間，我第一集我都有講過嘅。今年曼城咧，即係因為 Pellegrini 係一個大家都好出名或者認得，知道佢應該係喺華倫西亞嘅時間咧，佢就應該係已經係踢呢個4-2-2嘅方式。其實佢嘅3個2咧係有唔同嘅功能嘅。
第一個二嘅功能，即係首先講四，我相信唔使解釋啦，因為四個後防啦。咁然後跟住二咧，第一個二其實佢係兩個雙防中。咁呢個雙防中基本上就係做一個防守嘅做法。當然佢呢兩個雙防中咧絕不簡單啦，因為佢個功能除咗要去攔截到個波做防守以外咧，可以簡單啲講句，除咗要搶到個波之外咧，亦都係要識做到個波。咁佢而做到個波當中咧，踢佢呢個陣嘅原意咧就係佢搶咗個波之後咧，佢係要盡量咁將個波去揾到前面嗰兩個，甚至乎四個，因為即係佢兩個二啊嘛。佢個後防中嗰兩個二攞咗個波之後咧，佢盡量揾跟住中間我哋所2-2-2中間嗰個二去俾個波佢。咁但係呢個二咧，通常佢嘅踢嘅方向或者佢走嘅位嘅路線咧，通常都係向外線走嘅。好得意嘅，佢哋呢兩個二，即係4-2-2嘅第二個二咧，佢哋好多時候咧都係會，因為佢哋呢兩個球員後邊嗰兩個球員就係講緊攻守兼備啦，搶得比得啦。中間嗰兩個二通常佢哋嗰個大波，即係嗰個運球嘅能力，單過單啊、運球啊、速度本身嗰個球員嘅速度都係要好快。咁亦引致到咧就係佢哋好多時候帶咗個波有後衛埋，對方嘅後衛守衛埋去逼佢嘅時候咧，佢哋好多時候都會俾人逼下咧，逼咗去邊線。咁而其實正地，其實佢哋呢個踢法都係一個類似一個把線形咁樣，就首先將第一個二就做防守搶喺中間搶咗個波，搶截咗個波，中場防守搶咗個波之後咧，佢就派俾呢兩個球員，而呢兩個球員能夠向中間入就向中間入，唔能夠向中間入嘅時候咧，佢哋會將個波帶咗去邊。咁而最前嗰兩個二咧，其實就等於一對4-4-2嗰兩個前鋒嘅角色嚟嘅。咁佢哋兩個好多時候經常性咧都係平排偏。一個負責偏左少少，一個偏右少少。咁當中間嗰個二攞咗個波之後，譬如右邊嘅嗰兩個二嘅右翼，我哋叫右攻擊中場，攞咗個波之後，然後佢落咗底線嘅時候咧，佢傳出嚟都係有兩個呼應。咁其實呢個陣咧，喺嗰個踢法方面咧，係的而且確係有少少同4-4-2有少少分別，就係佢哋嗰個進攻其實真係好緊要，就係靠嗰兩個，其實中間嗰個二係好緊要。佢哋係靠嗰兩個二去運球，所以嗰兩個運球嘅控球員要好強。咁其實而家佢哋就會係華拿斯啦，同埋有時係會係大衛斯華或者係拿斯利。咁佢哋會呢幾個，咁前面佢哋一對前鋒啊，阿古路拍邊個都好啦，即係拍新，我又唔記得咗嗰個新嗰個叫做尼格道係嘛？尼格道嗰個中鋒啦，或者有時就係阿迪斯高啦咁。咁佢哋會踢呢個咁嘅陣式，咁呢個陣式究竟係話外線定內線咧？其實我覺得佢呢個陣式咧都算係外線，即係佢兩樣都有做。不過我覺得佢哋嗰個下意識就係首先中場防守攞咗個波之後，佢哋先偏向外線先嘅，將個波引咗出去外線，令到你個防守線拉開咗，然後將個波再擺翻入去。有啲會覺得，有啲即係當然，如果你睇落就好似冇咁直接同。好似迂回咗少少啦，咁但係佢有佢嘅一套嘅，因為佢呢個方法咧係的而且確，如果佢做嗰個 passing，我哋講嗰個passing可以做得快嘅時候咧，其實咁樣做咧係比起你踢傳統4-4-2，你個速度好急好快，好多時候會有個問題出現，就係話會引致到嗰個比賽個節奏太快嘅時候，對中鋒好難適應咁。好依賴嗰對翼鋒，即係嗰兩個二，中間嗰個二嗰兩個去攞住個波。其實嗰兩個攞住個波嘅時候咧，佢未必一定要踢外線，而係個波只不過傳咗出去外線，將個波定點咗喺度。然後因為上嚟嗰兩個，好多時候上嚟嗰兩個，而家就會係阿耶托尼一定會上嚟啦。咁所以好多時候佢攞咗個波喺邊線嘅時候，佢就會回翻入嚟俾耶托尼。而耶托尼如果有啱嘅時間咧，佢劏到直線入去咧，其實佢照劏入去，因為嗰兩個前鋒。都係轉身快，即係而家佢就有咁嘅質素，譬如阿古路都有質素咁。一陣間我哋或者睇翻曼城嗰場波，亦都睇到其實佢哋真係發揮得好嘅時候，呢啲波嘅冚唪唥可以喺裏邊解讀晒俾阿 Eric 嚟聽。咁好啦，都嘥咗好多時間講呢個啦。咁然後跟住你再有問過咧，就係話互射12碼嗰個心態，其實我講咗好多次嘅。呢個我相信好有機會我會再細心啲去講啦。咁但係呢個我想講嘅就係互射12碼個龍門嘅心態，其實個個都唔同。即係佢好多時候都係講緊做功課啦。咁做功課嘅意思就係
的而且確係12碼裏邊好多時候都會龍門咧，即係佢哋而家咧都唔使自己做晒嘅，佢有好多嘅助教或者 trainer 咧，佢會好多時候會幫佢哋去做咗好多，甚至乎我哋一陣間所講啱啱嘅英超，佢哋而家做埋功課俾你㗎，真係好好。你睇 live 嘅時候，謝拉特經常射邊幾個位咁，其實根本上謝拉特啱啱點解我講利物浦嗰場波去到12碼，佢未射我又係估到，因為睇得到佢射來射去都係地波兩個邊嘅啫嘛，咁你睇下你我右邊定左邊咯咁即係變咗，其實而家龍門嘅心態就係話佢哋已經有好多人幫佢做嗰啲功課，咁只不過就係話佢信唔信，同埋佢要即係龍門嗰陣時嘅心態好多時候就係要捉啦，即係捉嗰個射嗰個球員啦，咁當然有啲心得嘅。咁有好多龍門都有自己嘅一套，咁太多啦，我唔喺呢度嘥好多時間。咁至於你話120分鐘後互射12碼，照計龍門嗰個壓力係唔會及射嗰個球員，咁我又覺得其實就係我曾經以前喺足球解讀又好，或者喺威格先年代嘅足球頻道都有講過。我哋以前譬如師傅話俾我哋聽，或者我哋都係覺得做咗好多分析，就係話其實射12碼咧，又真係射嘅時間嘅球員係應該分開兩個唔同嘅心態。喺90分鐘裏邊或者120分鐘裏邊，即係總之係正式比賽裏邊咧，你去射嘅時候咧，通常我哋會要求個球員射個波係要比較有力度嘅。主要就係因為有 second ball 嘅意思就係當個球員咧佢射嘅時候咧，個龍門有機會擋翻出嚟而可以補第二腳。如果你射個波好冇力嘅時間咧，或者係好細力咁燙咧，佢分分鐘接埋，或者佢可以叉咗落底線，咁你就冇咗嗰個機會去做嗰個 second ball。所以我哋要求咧，佢哋射嘅球員咧都要有兩套唔同嘅方法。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因為120分鐘之後咧，好多球員會抽筋。如果佢係射力度嗰啲球員咧，有時又會另外一個問題出現，就係因為你平時我買狂抽猛力，但係可能嗰陣時候啲肌肉唔聽話啦，120分鐘之後攰啦，咁形成咗個問題出嚟咧，就係佢射個波就會炒波底又有啊，太 Q 又有啊，食唔興又有。咁所以咧，掃把腳咧就係一個比較慳力同埋準確嘅方法。咁通常都會有，咁但係其實真係冇所謂嘅，邊個球員都可以去做到呢一樣嘢。咁最後你問啦，即係話見到洲際杯季軍戰嘅時候，冇方都冇望對方射12碼，究竟你哋龍門諗緊乜嘢？咁我覺得其實個個龍門諗嘅嘢都唔同嘅。佢當時候諗緊咩嘢，我真係好難話到俾你聽。不過你話龍門可以諗到啲咩？通常嗰陣時候諗佢射邊邊啦，或者俾啲壓力佢啦，眼神嘅壓力啦，或者一啲擺動啦，咁各有各唔同嘅方法。真係好難去講。咁我覺得譬如普方嗰啲，佢唔望對方射12碼各樣嘢，其實都係有自己嘅一套嘅，個個都有自己一套，好難話話俾你聽邊套係啱，邊套係錯。總之我都係嗰句，即係你覺得我講得即係滑頭啲啦咁講，即係家家都有家家嘅好處、長處、短處，咁所以變咗我都好難講。我自己通常就都會以眼神俾啲壓力佢嘅，咁但係佢話佢唔望佢係點解咧？可能佢都唔望佢，亦都唔想俾佢捉到佢自己飛邊邊啦。咁好啦，最後一樣嘢你問我噶啦，就係話奧斯爾去咗阿仙奴嘅時候上咗個層次，即係有啲乜嘢有伯明尼才是最重要加盟。即係你問我呢樣嘢，其實呢樣嘢我係記得我啱啱之前嘅節目都有講過。今年阿仙奴可以踢得咁好，唔係我今日講，係我睇完佢哋嘅熱身賽，然後到我做足球解讀嘅，即係喺 WeChannel 嘅第一集嘅時候，我好似都已經有開始講，就係話。或者我有做過直播，好似阿仙奴，我都有講過，就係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呢兩個球員翻咗嚟之後，係令到個中前場係好好多。坦白講句，其實佢後場4個後防球員一啲都唔係咁好水準，只不過我覺得有少少肥流，即係仍然係唔穩陣。不過龍門斯治斯尼真係打得好好，咁補咗好多不足啦。咁至於中前場，其實就真係佢哋正正地欠缺嘅嘢啦。伯明尼回巢係的而且確我一早已經講最好嘅方法嚟。呢個即係坦白講句，我嗰日同阿師傅做嗰集，唔知你哋有冇聽到啦？咁如果你有聽到師傅嗰集，你就明白到我哋都講緊，因為之前阿仙奴係完全缺乏一個有經驗或者防守力好，即係甚至乎比較全能少少嘅中場球員，即係守得攻得嘅球員真唔多。咁仲要係默契上，咁但係伯明尼，我諗佢一翻嚟都唔使點樣去 train 或者點樣成少少一 turn 咁就可以即用，同埋個功效就會出到嚟。咁我相信呢個係好過你去買一個完全唔認識嘅球員，要去嚟到又要熟習生活啊，又要熟習各樣啊。你知其實職業足球員咧唔係講咁簡單，好多球員係會有思鄉病或者生活上唔習慣。咁但係伯明尼肯定冇呢個問題。
因為佢喺阿仙奴已經係踢過，咁佢翻嚟其實真係好熟啦嚇，咁所以變咗佢呢樣嘢係唔需要擔心。咁至於奧斯就唔使講，即係基本上而家係佢前邊嘅一個直頭一個發電機啦，一個靈魂啦。咁你見一陣間我哋再講嘅波裏邊咧，都會睇到即係奧斯二嗰個高級嘅程度去到邊度啦。咁我諗差唔多啦，即係要去解説嘅嘢，我諗都差唔多啦。咁啊，細佬之前亦都去過一個節目度講過下啲波啦嚇，咁但係嗰啲香港波啦，咁啊不足為據啦。咁啊今日開始我哋要去講嘅，當然係講翻我哋嘅英超嘅足球啦。咁如果講英超嘅，咁不得不提我哋嘅愛隊啦，咁啊梗係利物浦啦。咁利物浦而家嘅情況就係排緊第2啦。咁星期六咧佢就係頭場嘅，咁啊對住紐卡素。咁啊對住紐卡素呢場波咧，咁啊真係，對於我嚟講就冇辦法啦嚇，捉到鹿都唔識脫角。咁當然亦都有一啲嘅影響啦，就係因為之前英格蘭世界盃嘅外圍賽，咁啊阿四哥同阿史杜力治就，我覺得呢場波裏邊係有啲乾咗啦。咁啊喺片度我哋睇到嘅，咁嗰陣時當時候咧就大約係22-23分鐘到啦。咁啊紐卡素咧就有一個攻勢啦。咁當時候咧就係阿卡巴耶咧就喺後場咧就帶個波上嚟，咁然後跟住一帶個波上嚟之後咧就一路推，咁當時候咧就睇到阿摩利斯咁咧就一路去緊嘅，咁一路褪緊，點知褪下之下咧一路都唔掹阿卡巴耶推下推順咗之後咧就30幾碼咧就腳背將個波一扯，咁就啱啱咧就喺阿斯素嗰個膊頭嗰個背脊嗰度咧就出現啦，跟住彈一彈地咧就1-0入咗啦。咁我覺得呢個波就最大嘅，當然啦，最大嗰個問題喺邊個度咧？咁啊唔使講啦，一定係喺個中後防嗰度啦。咁我覺得個後防有咩問題咧？就係即係其實呢場波我睇一開波開始睇個10零20分鐘咧，其實場波咧就節奏都唔慢嘅。最主要咧就係喺個防守中場方面啦，咁即係當時候咧就佢利物浦排個陣咧就有少少特別嘅。呢場波開波嘅時候咧，阿羅渣士咧就排咗個3-5-2嘅陣式嘅，咁佢個陣式有少少即係怪怪地啦，就係話佢會擺3個中堅啦，咁啊包括係史泰利亞啦、呢個沙高啦同埋高路托尼啦，咁然後中場咧佢就擺5個嘅。咁啊，最左邊嘅中場咧，應該就係阿 Moses 啦。咁然後中間嗰3個咧，佢就會係佐敦軒達臣啦。然後跟住就謝拉特啦。咁甚至乎有一個咧就係阿斯素高啦。咁然後最右邊咧就係啱啱傷愈復出嘅朗尼莊臣。前面一隊咧就係阿薩牙仔啦。咁再加埋阿史杜力治。咁喺頭先我哋第一球波嘅時候已經發覺到，即係佢輸第一球波嘅時候發覺到咧，佢哋呢個3-5-2可能踢法方面係唔熟悉啦。咁然後跟住睇得到佢哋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退得好緊要，即係每中場攞咗個波之後咧，佢應該5個中場咧就主導去搶嘅。咁但係因為喺上攻嘅時候咧，我又覺得佢哋好似唔係幾暢順。咁而嗰個波咧就係因為嗰個防守中場個分工，我覺得真係有啲唔係太過清楚之下咧就褪，咁亦都估唔到啦嚇。咁啊卡巴耶推到咁順之後射一腳，個波又咁靚，就啱啱喺龍門落地之前嘅2-3碼就到彈一彈地，即係聚一聚，然後先至再彈入網啦。咁變咗嗰個波，即係我相信都唔可以去怪個 keeper 啦，因為基本上嗰個波都好難救啦。咁啊首先咧就係輸咗一球先嘅。跟住咧就有一個角球嘅利物浦，咁啊一開到遠處嘅時候咧，阿蘇炸底射將個波好靚咁就假身出去底線嘅，跟住傳翻出嚟之後咧就俾阿斯素高咧就沙高嚟嘅頂唔中框，咁但係呢個波就真係值得欣賞，即係阿蘇嗰個即係柔韌度啦。咁啊當時候一路攻落去嘅時候，其實大家都會有攻守啦，然後跟住之後紐卡素亦都有一啲攻勢，咁啊喺一個遠射啦，又係咁啊嗰邊嘅斯道高啦嚇，咁啊射咗波米路嘢擋出啦，然後跟住就一個好靚嘅反擊啦，利物浦咁啊又係阿蘇啦，咁啊右邊射個波嘅時候咧就一個直線啦，咁而最靚就係呢個波，最聰明就係中後場將個波一放入去嘅時候，阿蘇就將個波食咗個入去個路線嗰個位食得好嘅，首先攞咗個位先，然後就引致到咧阿麥比華咧就拉佢，咁嗱我哋即係我又睇緊條片啦，咁咧冇辦法自家製，大家就真係要絕嘅嚇。嗱呢個波咧就好清楚咁睇到咧，
阿蘇嗰個聰明，一拉就實跌㗎啦。坦白講啊，以阿蘇嗰個做法就咁，然後跟住四哥射啦，咁啊龍門右手邊地波入亦都係四哥嘅第100球波。咁啊，基本上喺12碼嚟講，之前我頭先都啱啱講過啦。咁啊，佢哋都係而家會解讀晒嗱，你曾經拉屎嗰5球啊點樣入啦。咁啊，去到下半場嘅情況咧，咁啊因為之前啊趕咗個出場啦，紐卡素，咁啊亦都有換人嘅。咁然後跟住就見到下半場一開出嚟嘅時候咧，就見到芥蘭球波射得好靚，射近住啦。咁但係一個罰球咧，咁啊利物浦啊跟住就落後啦。咁呢個波咧就係喺左路一個罰球斬入去啦。咁啊中間裏邊咧就漏晒，其實就漏嘅當中裏邊咧就有少少問題嘅。就我哋睇到史塔利亞同阿耶托兩個就撞埋一齊，有爭頂嘅情況之下就漏咗後邊。咁然後跟住咧就俾對手紐卡素嘅杜美特咧就執隻雞咁，但佢執得好靚，嗰波球不落地咁，然後跟住就將個波咧就第一時間就撞入嘅。咁個波我就覺得呢個波咧就基本上就嗰個即係最主要當然係喺最主要就係當然係喺阿史達利亞嗰個犯錯啦，因為佢根本時間又唔啱，就夾硬撞開咗阿耶托尼嗰對中鋒啦，即係嗰個一對嘅跳波嘅情況啦。然後跟住就後邊就漏埋啦，咁啊好乖巧地咁啊俾呢個36號嘅球員咧就衝咗埋嚟，咁我又球不着地，因為呢啲波就冇得救啊，因為全部漏晒之後就即係俾杜美特咁樣執入咗個波啦。咁當利物浦去到落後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哋打多個之後咧，其實佢哋已經有少少咧係即係翻佢哋自己嗰個踢嗰個陣式嗰度去做噶啦。咁踢翻一個正常少少嘅4-4-2啦，當時候咁佢就有換走咗阿沙高嘅，咁然後咧就換入阿路爾斯艾拔圖。咁其實我對於路爾斯艾拔圖呢個球員咧，我不嬲都覺得佢就唔係話真係喺利物浦裏邊發揮得咁好。咁當然質素我相信佢都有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嗰個踢法就喺利物浦度就仲未融入到啦。咁我覺得佢有少少係未習慣到英國嘅生活啦，所以佢個即係出嚟個表現就唔係太好。咁但係當即係一換咗踢翻一個正常少少嘅4-4-2嘅時候咧，咁就成隊波咧就已經翻晒嚟，因為其實的而且確係好多時候都要需要去適應同熟習啦。咁而一搞翻清楚嗰個思路同埋嗰個比賽嗰個習慣性之後咧，就好多啦。咁當然我亦都覺得呢場波即係利物浦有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我覺得佢前邊的而且確亦都有啲攰啊，特別係史杜力治啊，真係有啲攰，即係見得到佢上腳啊各方面嘅嘢都唔係咁得心應手啊。咁但係上半場我覺得因為佢排個咁嘅陣咧，係令到佢啲前鋒你嘥咗好多體力。咁但係跟住後邊嗰個波就俾得非常之靚啦，就係兩個做法咧，一個 1-2 啦，阿摩斯將個波同阿沙仔一個 1-2 啦，咁然後跟住沙仔個波好靚，其實佢可以自己用右腳射，但佢真係好乖巧同唔貪功，睺佢跌嘅時候將個波 chip 起咧，咁跟住咧史杜力治咧又入波啦，咁呢個波就真係望住佢俾嘅，咁呢啲真係即係阿蘇嘅質素啦。咁然後跟住下半場唔使講嗰啲時間，全部都係撳住嚟抽，咁啊跟住嚟2-2追翻之後，跟住呢個波阿蘇啊慘啊，個波底線傳出嚟窩里射就中門，咁及後仲有一個機會咧，就即係一個半單到史杜力治撻 Q，呢個波就慘，即係呢兩個波咧都唔能夠攞到嗰3分咧，的而且確係即係一個好即係好慘啦。對於利物浦嚟講，因為佢唔能夠上翻，雖然話上翻榜首，因為佢哋打頭場，阿仙奴未踢啦，咁當時只係一個機會，就係話除非阿仙奴失分嘅啫。咁但係後尾我哋當然機會都冇埋啦嚇，咁阿仙奴坐上去啦，咁啊最後一擊嘅時候就係阿蘇啦，咁啊一個罰球啦，咁啊但係就嗰邊嘅龍門不嬲都係好龍門㗎啦，咁啊補完時之後，最後咧就利物浦就咁樣咧就痛失咗2分，可以咁講啦嚇，咁啊得1分，咁啊跟住其後就因為車仔啊亦都贏埋波之後啊上埋嚟，咁啊得失就壓過埋，咁啊利物浦咧就跌咗落去第3，咁但係就同車仔同分嘅，咁啊阿仙奴因為贏波啦，咁啊上翻榜首啦，
咁啊，依節嘅時間係差唔多啦，咁我俾我休息一陣飲啖水啦。咁啊，第二節翻嚟見。呢度係我哋嘅世界，呢度係足球嘅世界，足球解讀帶你去不一樣嘅世界。好，翻到嚟第二 part，咁啱啱講完第一 part，我哋愛隊失咗2分，咁啊講完紅衫，不如我哋繼續英超啦，咁啊講另外一隊紅衫又失分啦，咁啊我講呢隊，我諗相信大家都知道係講邊隊噶啦，咁啊梗係講曼聯啦。咁其實曼聯呢，我自己覺得今年我哋之前喺其他嘅之前啦咁我喺WeChannel 嘅時代，咁啊同阿師傅做咗一集嘅時候，我哋都講過啦。咁啊師傅強調咗啦，就話費蘭尼咧就的而且確係即係唔係一個中場嘅材料啦。咁我自己覺得佢就適合打呢個 second striker 啦。咁而師傅直頭話佢連 second striker 都唔應該打，應該就打只係可以打到個中鋒嘅啫咁其他咧都係冇乜用嘅咁。咁我呢場波咧就睇到莫耶斯繼續咧就用佢嚟打翻中場。咁當然啦，而家佢哋嘅即係炙手可熱嘅費盧沙啦咁啊好似係叫做費盧沙啦。咁我又覺得即係本身佢又唔係話真係贊奴沙啦咁啊即係佢本身我又覺得贊奴沙呢個球員當然係有質素啦。咁啊即係嗱聲啦咁啊續約簽咗張5年。咁啊綁住先咁的而且確呢場波咧佢都仲係有啲表現嘅。咁啊不如我哋睇下片啦。咁我自己又睇片啦咁啊同你哋大家分享下啦。咁其實呢場波我覺得講嚟咧，坦白講句，呢場波曼聯咧喺個排行榜裏邊咧係仲低過修咸頓嘅。咁所以你話呢場波係邊個係即係實力強啲咧？咁我覺得呢場波不相伯仲，當然啦，呢個係講笑嘅啫。正式嚟講，當然係曼聯強啲。咁亦都係話雲佩斯又破咗呢個荷蘭國家隊入球最多嘅紀錄啊！咁啊，朗尼佢哋又出到線啦。咁理論上其實我都覺得佢哋咧就會比起利物浦好少少。即係頭先我都講漏咗少少，就係話喺利物浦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即係如果我啲強調過好多次，上北部踢波咧喺英國咧喺上北部踢波係一件好辛苦嘅事。咁你諗下英格蘭踢完2場磨乾晒啲英籍嘅球員、國家隊嘅球員，然後跟住利物浦仲要翻去歸完隊之後，跟住就即刻北上。大佬佢哋嗰啲唔係北上頻道，唔係傑斯嗰啲啊，北上咗上去之後咧，的而且確係好辛苦。咁啊表現上睇到嘅，即係史杜力治同埋4個真係喺個體力上係有啲不計，就算俾你打多個，都始終係爭少少。咁啊，究竟曼聯又點咧？咁其實好多可能都已經睇一場波，都知道呢場波係逼和咗。咁啊，朗尼就好似影響細啲。不過咧，睇翻場波咧，即係我睇翻場波咧，其實曼聯咧攻勢就有好多嘅，即係包括開波初段嘅時間咧，朗尼就攔嚟一個右路扣翻，用翻隻左腳將個波傳翻出嚟俾朗尼射，咁啊省中咗即係省得比較中啲啦咁啊俾咗修咸頓嘅龍門咧就好容易救出嚟。因為咧呢個 keeper 咧今年亦都打得非常之好嘅，呢個保路石咧真係踢得唔錯。咁跟住一路時間都係曼聯嘅主導啦。咁啊直至到跟住曼聯就有一個入波啦，咁就係又係呢個新星啦。咁啊俾咗個好靚嘅直線咧，就俾朗尼咧就一個單刀嘅姿態咧就攞波啦。首先我睇翻條片先，費蘭尼將個波咧就有之前咧未講入呢個波之前咧都有嗰啲即係睇得到朗尼都有啲失腳咁喺中場攞咗個波就攞漏咗，就俾對手偷咗之後咧一路帶上去前邊咧就爭啲搞掂啊17個球員。咁啊好咗個波佢食死咗嘅啫。咁轉頭跟住咧就贊奴沙嚟咗啦，一個直線咁啊俾咗頭先我所講嗰個波啦。一俾咗朗尼，但係朗尼唔搞唔掂，跟住之後好咗雲佩斯就冚上嚟，咁啊冷靜推過埋咗個龍門之後射個空門就慢流尾袋啦，射個遠處啦，又唔可以講係慢流尾
待。咁呢個波第一個讚當然就唔會係讚朗尼，因為朗尼其實嗰個波佢好多時間係呢個波大頭沙俾個波俾得好靚，有少少西入去俾佢入翻去內線裏邊中間半單刀，咁但係佢成個腳就俾 keeper 就擋到。呢個波其實咧佢可以將個波再扣多下，波射都冇得怪佢，射都啱嘅，睇翻個慢鏡射都啱。咁但係個波就省中咗 keeper 就彈翻出嚟，跟住之後雲佩斯就即刻執翻隻雞，咁就贏1-0先嘅。咁當時候之後咧，仲有一個好靚嘅機會嘅，就係朗尼咧將個波就擠咗俾蘭尼，蘭尼將個波一傳翻出嚟咧，朗尼同一個位第一時間射就中楣，根本呢個波中就一定冇，因為 keeper 完全失晒位，咁好可惜贏唔到2-0。咁啊睇翻呢個波嘅慢鏡一級，然後跟住 Wallace， 其實我好明顯睇得到咧，就修咸頓嘅左閘一定有問題啊，因為俾蘭尼搞幾個波都係咁樣搞出嚟，完全都即係。完全都好似係冇防守之下任去做啊！咁然後跟住攞嚟兩腳啦，之前我哋講開波第一腳啦，咁啊食死咗個波啦，呢腳波啊中咗條尾啦，咁啊始終都係搞唔掂，拉唔開個紀錄啦。咁啊1-0之後咧，就直至到我哋下半場啦。咁啊去到下半場個情況其實都睇到係唔播，因為場波我坦白講，我就申報咗先，我首先自己就冇睇嘅，我因為同時間我睇咗第二場，因為我覺得車仔啊仲好睇過佢，咁所以我就走咗去睇車仔。咁啊，另外就阿仙奴有撳下咁啦嚇，咁因為細佬係有現在台咁啊撈，咁我又可以睇幾場啦。咁啊冇睇呢場波，咁就跟住就睇到有兩個角球啦。咁啊角球下半場開出嚟之後，雲佩斯嗱又係我所講嗰啲啊，搶到個頭柱嗰個六碼區對出嗰個位。嗱呢個位我成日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嚟嘅。唔知點解好多隊波呢啲防守都做得唔好嘅，呢個波就俾雲佩斯，可能個個諗住係即係死路一條啦，成日都覺得曼聯梗係俾艾夫蘭埋去頂嘅，咁但係呢個波就雲佩斯去頂得好靚，就中楣，咁跟住之後個波就再滴翻嚟之後咧，就再俾蘭尼補個頭槌，咁又係俾對方嘅 keeper 又救到，即係呢個 keeper 真係幾好反應嘅，有啲似我哋利記嘅愛隊嘅 keeper 嗰種大隻反應快唔怕波嗰種，咁然後跟住鏡頭翻嚟又第二個角球，同一時間即係同一個地點又係朗尼將個波開出嚟，咁開咗過去俾阿納比將個波回傳，就回翻出嚟就俾翻就就咁高頂再射一腳又好波，呢個波射又射得靚，救又救得精彩，然後跟住嗰個咧就最差啦，就係費蘭尼咧就完全咧都冇去睇下自己個隊友有冇機會之下咧，就即刻咧就夾硬第一時間摸你咧就太嬌小得，即係我覺得費蘭尼你話融入唔到曼聯之中之餘，我又覺得佢真係唔係一個中場嘅材料咯，所以即係我覺得喺曼聯嚟講有啲失衡。睇翻呢個慢鏡，呢個波卡維克俾翻佢，卡維克射得好靚嘅呢個波咁啊 keeper 都好好手力啦，擋翻出嚟啦，咁啊後邊嗰腳就肉酸啲啦因為費蘭尼真係射得比較遠，咁然後跟住就直至到去下半場差唔多末段嗰陣時都我又有撳過去望下嘅，咁啊望過曼聯都諗住咦好似捱下捱到咁喎，咁啊誰不知捱唔到。去到最後嘅時候換埋費蘭尼出去啦，然後跟住見到修咸頓做一個幾靚嘅攻勢，其實修咸頓都好多攻勢，咁當然呢個波就迪基亞就守得好靚啦，射近柱啦，咁啊呢個波唔輸，轉頭跟住嗰個 corner 就輸波，嗰陣時差唔多去到差唔多完啦，88分鐘啦 corner 一開出嚟，咁啊全部漏晒，又太挑又剩，咁然後跟住個波就混亂之中咧就漏咗去，啱啱好喺個前鋒。啱啱咪企龍嘅啦，呢個波咧我自己個人去睇咧，就即係同其他我唔知啦，即係其他嘅球評都去睇個波咧，我有少少係有分別啦。我睇翻個慢鏡咧，最主要咧就係因為修咸頓有一個球員係企咗喺迪基亞龍門嘅前邊。我成日講有兩點攻擊嘅時間咧，我哋成日都講角球咧係真係需要有一個攻擊嘅球員企喺龍門前面。除咗係去即係所謂嘅你哋叫做騷擾或者我哋叫有影響佢啦，入出嚟嗰個時間咧，因為有時佢企喺度嘅時候，佢企喺度就唔代表要阻佢，因為阻就發回彈，佢淨係企咗喺度，去阻或者阻誤咗龍門出嚟攞波嗰個時間嗰個準確性咧，係
係有用嘅，呢個係第一點係有用。第二點就係好多時候，如果你開個波埋去貼門嘅時候咧，分分鐘呢個球員一行翻出嚟6碼點，即係小禁區嘅位置咧，一線咧就入嘅。其實我成日都見到，大家留意下，好多時候角球入波來來去去得幾個板斧。當然我哋成日都講嗰樣嘢，好似講笑咁講，打邊爐最緊要咩啊？最緊要個爐啊嘛。但係我哋成日講笑咁，開角球最緊要係咩啊？開過去得靚。咁但係企位係好緊要啦。頭先雲佩斯做咗個示範，企前柱點樣頂入。嗱，呢個係另外一個示範，就係進攻嘅示範，就係佢有個球員企咗喺迪里希喺迪里希嘅前邊，咁然後跟住咁啱得咁巧咧，個波咧就做翻入嚟，咁就係俾佢對自己嘅球員做翻個波頂翻入嚟，然後跟住一頂翻入嚟之後咧，就啱啱喺佢個窿嗰度咧，即係我哋所謂嘅大細嗰度咧，就漏咗入去。咁我已經再重新講幾次，呢個位置係一個好重要，即係防守或者進攻點嚟講咧，就係前柱對出嘅6碼區啦，同埋龍門咧，一定係要有一個球員去企喺度。咁好多時候咧，真係有好多你意想不到嘅意外收穫嘅。咁呢個波就咁樣搞低咗曼聯，咁啊曼聯咧就俾人逼和咗1-1，又失2分。咁啊時機去睇，我覺得今年曼聯真係分分鐘逼波都悶悶地嘅，因為佢仲要顧歐聯。我覺得佢而家嗰個 score 咧要顧一陣間我所講嘅歐聯啦，再加埋佢而家聯賽咧，咁我覺得佢真係有啲危嘅，即係逼波都可能會有啲悶悶地嘅。咁跟住落嚟，我哋再睇咧，咁啊當然啦，今日真係要睇睇曼城啦，因為咧曼城咧喺作客咁耐嚟講咧，都未試過全取3分，跟住撞到咧就係啱啱上一場咧就爆冷咧就贏咗熱刺3-0嘅錘仔幫啦，韋斯咸。咁我哋再睇下片啦，咁啊睇下曼城呢場波點樣清脆利落咁搞低咗艾拿賴斯。冇咗份生日禮物咁啦，咁啊曼城呢場波咧，我覺得最主要就係佢啲球員咧，即係頭先我喺第一節都有講啦，解釋咗話佢踢嗰個4-2-2啦，咁其實而家佢嘅球員咧就非常之適合踢佢而家呢個咁嘅陣容，因為啲球員除咗平均技術好之外咧，其實好多都係踢過西班牙波啦，咁亦都好配合到佢嗰個踢法啦，咁佢出場嘅陣容裏邊咧，因為今日咧佢有一個譬如打中場嘅，佢會加咗一個嘅費蘭甸奴啦。咁後防其實佢冇乜點改變，咁啊只係落咗米加里亞士啦。咁啊，因為佢要踢歐聯，所以佢都有啲顧忌。咁啊將阿拿斯大石同埋阿米加里亞士就踢右閘啦。咁啊，其實其他中前場球員都冇乜點啊，尼加道啊、阿古路啊，頭先有講咗拿斯利啊、耶托尼啊、施華啊咁。其實佢哋進攻中場踢呢個4-2-2咧，就係後邊4個頭先所講嘅啦。再加埋中場就係擺2個防中咧，咁就係阿亞托尼再加阿查維加西亞，咁費蘭甸奴啦，然後跟住就前邊2個咁就係施華同阿拿斯利啦，咁再前面2個就係尼加道同埋阿古路啦。咁其實佢哋踢呢個4-2-2啊，咁基本上嚟講咧，我覺得佢哋演繹得係非常之好。咁啊開波初段其實都唔諗到。即係曼聯都係做主導㗎啦，咁啊一嚟咧就我哋已經見到即係個片段裏邊咧就只係入波，咁但係呢個入波咧其實當然要讚啦2個人啦，一就係姚野托尼俾個直線啦，喺後場俾好遠啦。第二樣嘢唔使講，就一定係尼格道嗰個衝動，因為佢睇住個波係要扭一扭咗，咁喺中間入。所以頭先 Eric 問嗰個問題，究竟佢踢內線定外線？所以我就話其實佢基本上對波所有球員。係踢外線、內線都冇問題，只不過個陣式係頭先我講真係好迎合咁講到嗰樣嘢。佢哋要帶上腳攞住個波嘅時候，包括拿斯尼同施華，佢哋會向邊線帶個波向邊線走，令到佢哋嘅防守中場同埋嗰個閘咧係會拉開，從而中咧佢哋揾到位嘅時候咧，佢就會俾一啲嘅所謂嘅斜直線啊，或者一啲嘅直線啊，其實佢係好少落底線傳個波，就算佢底線傳個波出嚟咧，好多時候都係傳地波，好少斬個波入嚟。咁當然啦，因為阿尼加道個頭槌都唔差，所以變咗
佢哋好多時候就算落到底線咧，都可以 set，變咗佢哋踢個方法的，而且佢係靈活好多。咁而Pellegrini 佢亦都知道自己踢呢個陣式要需要啲咩球員，正正地曼城係真係俾到嗰啲球員佢。咁呢個波當然啦，落到去阿古路嘅腳嗰度嘅單刀，咁呢啲波係一定係即係多多都唔夠死啦。咁然後跟住一路嚟講，睇到場波嗰個戰況咧，都係曼城做主導啦。咁啊，然後跟住睇到呢個波，亦都喺鏡頭裏邊都睇到嘅，即使基亞倫都打得唔錯嘅。呢個波阿古路啦，一路帶入中間嗱，其實佢帶波有時都會帶入中間，就睇個情況帶完之後呢個波又比較獨特少少，自己食喎。其實呢個波佢俾翻出嚟可能機會仲大啦。咁啊冇辦法啦，即係基本上已經係捱打啦。睇到其實韋斯咸成場波，咁然後跟住耶托尼呢個波表演啦，就係去到後防犯錯啦，喺左邊一傳咗個波出嚟，又俾咗落去阿古路，第一時間個波俾咗落去施華度，施華好快咁啊俾咗耶托尼一入到禁區邊就戳啦，咁啊俾咗即斯基嚟救咗。如果唔係上半場已經2球，咁啊下半場繼續踢落去，其實都睇唔到韋斯咸好多嘅特別嘅攻勢啦，因為佢踢呢場波佢哋係擺一個無鋒陣嘅。咁但係我覺得上次嘅無鋒陣你對住一隊內線嘅波係熱刺，咁但係熱刺就即係同呢隊波坦白講啲球員稱之為質素嘅兩回事啦。咁啊下半場冇幾耐有個罰球啦，咁喺左路啦，咁啊施華一出，然後跟住就又係出去投柱落馬區啦，咁然後跟住就見到阿古路頂呢個波，呢個波我略言咧就即斯基拿倫咧呢個波咧就救得唔係好靚，因為呢個波佢係雙手救，其實呢個波如果佢單手救咧，就應該可能會將個波拍到出去。我唔明睇翻個慢鏡啊，呢個波我都唔明點解佢要雙手救。如果佢單手救，可能因為單手救咧，你個人咧係可以抹出啲。其實呢個波咧，佢雙手咧係將個波猜咗入網。咁當然其實睇到慢鏡，我再慢鏡睇嘅時候咧，就見到呢個波阿古路喺近處頂個波嘅時候，當然因為可能有前嘅球員遮擋咗佢啦，佢見到佢嚟個波嚟嘅時候個反應已經係慢咗少少啦。咁但係佢雙手去猜個波嘅時候咧，佢就冇辦法做到撈嗰個動作，因為單手咧佢救。如果呢個波龍門咧，我嚴謹啲啦。當然呢個波其實入亦都冇得講，因為個距離係近。但係你話好近咧，其實個波係大約8-9碼左右頂埋。其實如果一個有集中嘅龍門，佢又冇乜點樣嘅，有少少樣咧，就係俾近處企嗰個有少少樣度。但係佢出手嗰個方法，呢個波我略言，即斯基拿倫咧。佢用雙手去救個波咧，佢救出個機會係比較低。如果呢個波佢用單手去救咧，個機會就比較高。因為正正地就係因為你單手你可以用一個撈嘅動作，可以將個波就算佢即係坦白講句咧，雖然而家有鷹眼，但係 anyway 個波佢係咪真係入咗界裏邊將個波撈翻出嚟都好啦喺空中，但係佢動作咧嗰個點嗰個下意識動作係錯，應該係單手咧佢有機會將個波撈翻出嚟，或者單手佢再叉到個波出底線嘅機會咧，係比佢雙手嘅機會高，但係冇辦法啦，即係呢啲都係嗰一剎那真係1%嘅反應，咁啊最終就俾曼聯就係曼城啦，就領先咗2-0啦。咁然後其後跟住我哋睇到個片段裏邊咧，就見到沙林頓咧其實都有啲攻勢嘅，咁呢個波就有少少即係我覺得有少少係半符碌啦，咁啊喺左邊差唔多離底線大約6-7碼度，將個波轉 send 翻出嚟，去到右邊嘅遠處，咁啊頂入去翻個波頂翻回翻入去12碼點嗰陣時候咧，就沙林頓個球員咧就求其將個波滴高咗，咁點知一滴高咗啱啱得咁巧咧就冇越位就滴咗去前邊嘅前鋒個球員裏邊，咁然後跟住呢個波咧佢又好乖口，咁啊諗都唔諗10號嘅球員，沙林頓10號嘅球員咧就將個波咧即刻打一個半倒掛咧，就將個波咧就掛入咗啊！咁呢個波其實真係掛得幾靚嘅呢個波啊！我再睇翻個慢鏡啦，佢掛個時候就掛得好靚，因為呢波其實龍門都好難出啊！咁啊，俾佢阿華迪斯咁啊，將個波倒掛就掛入咗。咁當時候都睇到有啲機會有一點嘅希望啊！咁但係及後跟住見到尼格圖呢個波亦都好靚啊！咁當時候又係施華喺左路將個波俾佢右邊阿古路俾個直線佢，嗱呢個波咧就可以講得到佢哋嗰個踢波方法。有時你見到你所謂踢嘅2咧，當2即係我成日講話施華同拿斯尼嗰個位置嘅時候咧，佢哋攞咗個波咧，佢哋有時會帶去邊，但係如果變到人多打人少嘅時候咧，佢哋未必需要帶去邊嘅時候咧，佢就揾球員去俾呢個波就好靚。
佢施華一攞咗個波之後，一見到阿古路空咧，佢一由左路就即刻轉去右路，右路阿古路攞咗個波之後，見到尼加度走位咧，佢就俾個撳個斜直線入去，俾阿尼加度啱啱冇預位之後就射省中楣。咁呢個波其實如果中框基本上都冇，即係我呢場波當然睇唔到修咸頓有啲咩機會可以話真係贏到。即係翻轉第2-1之後都冇乜懸念，咁球後跟住見到呢個波就又係啦，阿古路，因為其實佢走得好生嘅啲位，咁啊將個波就帶咗去左邊啦，左邊扣翻出嚟之後，阿費蘭甸奴就扣2嘢之後就漏咗個波俾阿古路啦，阿古路就抵死咁整啦，揦咗個波之後咧就見到有少少失咗位咧，就即刻喺左邊就用右腳將波推翻遠處，波即司機人呢個波就啱晒啦，點樣啱晒咧就係個波。佢 chok 嘅時候，佢就用雙手將個波托翻出去，因為個波就夠長。其實我覺得呢支機械人可能都係慣咗雙手救波，所以每一下我見佢救呢啲波飛出去嘅時候，都係多數雙手。咁啊過到初又過唔到15啦，跟住呢個波靚到不得了啊！阿古路後場又係一拖住將個波俾咗阿古路，阿古路一路帶到右邊，大約係10零碼到，佢見到佢老友施華嚟，咁啊一個後抽就踩俾佢。施華又穩又靚喎個波，一攞咗個波之後咧，佢又唔第一時間射，再扣多一下，扣翻佢隻左腳嘅大位，然後跟住咧就輕輕一戳就完住。呢個波真係好靚，我睇住佢走位，跟住一個後抽俾佢。最重要呢個波輸咩咧？就輸修咸頓嘅球員咧就跟翻施華，因為有個後衞嘅球員咧就有少少放棄咯，可能都差唔多完場啦，冇乜體力。呢個波就係跟下唔跟就漏咗施華阿古路俾個後抽喎，跟住之後施華一扣過晒兩個之後一趟完處搞掂3-1，咁啊曼城就輕輕鬆鬆咁攞到佢第一次作客嘅3分啦。咁其實睇翻呢場波嚟講就即係睇得到頭先正地之前 Eric 問嗰樣嘢啦，咁啊解答晒啊呢場波，即係曼城都真係踢得唔錯。咁跟住落嚟，不如我哋睇下車仔啊！咁啊，車仔主場咁啊對住呢個今年第一年上嚟嘅卡迪夫城，咁啊基本上都應該覺得車仔啊主場好大機會㗎啦。咁啊，誰不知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就車仔啊首先咧就出咗事，咁啊當時候呢個波咧就有啲漏洞嘅，咁就係啱啱人哋開個波出嚟嘅時候咧就開咗落去，然後跟住咧就俾咗阿拉美利斯咧就攞住咗個波，誰不知個波一攞之下咧就同對手嘅奧丹維治咧就留一留逼一逼，然後跟住就俾咗阿梅治咧就攞咗個波。咁而當就梅治一攞咗個波之後咧就其實個波就係大衛路易斯係有機會先將個波咧就解圍或者叫將個波回傳俾龍門嘅，誰不知佢係高得滯，就諗住漏。就扭一扭就俾阿梅治咧就搶到個位，就將個波一篤，咁啊篤入咗。咁啊首先咧就車仔咧就輸一球先嘅10分鐘，咁然後跟住就當然啦，即係始終都係高少少啦，開始就壓住嚟踢啦。咁然後跟住個波個球咧就唔入啦，阿泰利就線一個波就唔入啦。跟住之後咧仲有個機會嘅喎，卡迪夫城一個罰球咧就俾施治個波飛得好靚，即係車仔有一個咁好嘅龍門咧，咁啊真係後邊真係穩陣好多，但係真係俾呢啲咁嘅爆炸頭咁樣搞法啦，真係多都唔夠輸。即係呢個波，我覺得佢有大意啦嚇。頭先輸嗰個波，咁啊直至到大約差唔多去到20零分鐘嘅時間咧，就有一個問題球啦。咁呢個問題球出現咗係點出現咧？就係當時候咧就龍門咧，即係對手嘅卡迪夫城嘅龍門咧就接咗個波，即係馬素咧就接咗個波，咁然後跟住咧佢就拍下個波，咁跟住咧呢度奧咧就睺佢拍個波嘅時候咧，佢就向前將個波篤前，就篤走咗個波，咁然後咧就篤咗之後咧就俾咗夏薩特咧就攞咗個波，就對住馬素啦，即個波一篤咗之後，佢即刻冚入嚟咧就對住馬素，點知夏薩特就唔射，就俾咗呢度，點知呢度想再射嘅時候咧就俾對手咧就鏟一鏟，咁然後跟住咧就好彩就跌翻落去夏薩特度。嗱，我再睇翻個萬幾個波，其實佢拍一拍嘅時候咧就踢甩咗，就俾咗落去夏薩特度，咁啊向後俾啦，咁然後跟住夏薩特俾翻呢度咧想射，點誰不知係俾個8號嘅翻嚟回防球員咧就鏟跌咗，就咁啱得唔叫落咗夏薩特度咧，就將個波咧就補射入網。嗱，呢個波咧就好多人咧就喺度拗叫緊，究竟呢個波呢度奧第一有冇犯規啦？第二
即係有啲評論員又話：喂，呢個波就算如果唔係犯規都好，好似咧喺風度上咧就唔係咁啱喎。個龍門拍緊個波嘅時候咧，個前鋒咧就去走去撩佢個波。嗱，呢個其實我喺好早之前咧係曾經，我記得嗰陣時應該仲係喺足球解讀嘅時間啦。咁啊講過有一個波咧就係話利物浦嘅球員咧就上季就高佬卡路爾就攞個頭去足協杯就頂咗龍門單手攞住個波嘅時候，然後跟住轉頭咧就係射入咗嘅。咁嗰個波咧就球證就判唔入嘅。咁當時我哋亦都有澄清講過呢個波究竟個做法，因為咧我曾經都係問過一啲香港嘅國際嘅球證啦，咁佢哋都講咧就係話佢哋嘅例裏邊咧就係話，當龍門雙手接住個波嘅時候咧，你係唔任何情況之下咧，你去掂個波咧，你都係犯規嘅。即使話龍門只要雙手掂到個波，你撞到佢又好，或者你個頭喺佢兩手掂住個波嘅時候頂入咗網都好啦，佢哋兩個手接住咗個波，然後跟住你喺兩個手中間佢舉起個波嘅時候，你咁兩個頭頂中個波而入咗網都好啦，個波係唔算入嘅，因為球證係以龍門兩隻手掂住個波就為佢係 control 到個波。咁所以咧，如果佢揸住咗個波之後，你咁佢舉起咗個波都好啦，你就咁頂入咗去咧，都係唔當入。但係呢個波咧係有灰色嘅地帶，就係因為當時候個龍門係馬數係單手拍個波，好似打籃球咁拍個波。咁而佢單手咁拍個波嘅時候咧，呢度好的而且確係有權喺佢拍嘅過程當中裏邊咧踢走佢。咁所以咧，其實坦白講句，呢個波咧好老實講。喺球例嚟講咧，呢個波應該就係冇犯規。以我認知性就係咁啊。咁有啲又話會犯規，有啲話不道德，諸如此類。嗱，但係我覺得首先喺球例嘅角度去睇呢個波咧，我問過香港嘅國際球證，佢哋講俾我聽話，而家因為當然呢啲例其實不斷咁去 update，而家係咪最 update 係咁，我唔夠膽講。而我認知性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嘢。咁而佢單手嗱，當上一屆嘅時候，即係有卡路爾嘅時候，佢攞個頭去頂個波，佢單手 hold 住個波嘅時候，佢又話判唔入。呢個波已經拗咗一輪啦喺歐洲。咁而呢個波就最明顯嘅，佢係好似打籃球咁，單手將個波拍落個地喺度拍。而呢度我係睺佢拍嘅時候，將波篤前咗。而個波因為佢係向當時候佢係向緊龍門係向緊對手嘅方向去踢，而呢度喺側邊係將個波踢後，又冇犯規。因為佢係向後傳啊嘛，咁而夏薩特跟住後邊種種，然後跟住傳翻俾佢去再射，佢全部都冇犯規之下就搞入咗呢個波。咁我覺得呢個波咧，喺我自己覺得喺球例上咧就合法入球嚇。咁即係各有個人嘅討論啦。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波有討論點嘅，即管喺我 Facebook 嗰度，大家就攞出嚟去研究下啦。咁我未必講100%啱，但係我覺得我以我嘅認知性就呢個波係冇犯規啦嚇。咁然後跟住咧。就卡利夫城其實都有啲機會啦，咁一路都唔入波嘅時候咧，直至到去後段嘅時間咧，就俾伊度奧咧就搞掂。嗱，伊度奧就第一球，呢個波亦都係夏薩特靚嘅。當時候夏薩特呢個波就反正2-1嗰個波啦，就係將個波俾得好靚，呢度又好定係入到禁區，即係呢啲就係級數啦，即係呢度奧嘅級數啦。佢攞咗個波喺禁區裏邊，即係包括以前喺巴塞佢都係咁，即係好定。佢係會扣過晒，去到佢自己最順嗰個先射，呢啲真係世界級射手。因為有啲射手或者有啲前鋒攞咗個波咧，就會騰碌咁去做。佢呢個波就做得非常之冷靜，扣過一個，再扣過兩個，扣清楚晒，真係最靚嗰個，最啱時間 right time right moment 先去起腳，就有啲似大衛斯華嗰個異曲同工之妙啦，即係頭先入嗰個波一樣係扣到定晒先射，入到禁區係不慌不忙。呢個波亦都要讚啦。咁3-1之後咧，就唔知點解無啦啦咧就摩連奴啦，我哋真係唔知啊，即係當時候就唔知發生咩事。我有睇呢場波，咁唔知佢拗乜嘢嘅，咁然後跟住咧就無啦啦俾球證趕咗上看台睇波啦。咁呢啲啊喺皇馬嘅時代都有試過啦。咁然後其後跟住卡利夫城喺下半段有個波咧，就即係南韓球員啦，咁射個波亦都阿 Kim 射得好靚個波，咁都係俾施治救出啦。然後跟住又嚟同一個咁嘅同一個情況差唔多喺上半場。呢個卡利夫城車仔犯嘅錯啦，咁今次調轉啦咁呢次就係阿拉米尼斯就搶到對手個波，然後跟住將個波篤前，
就俾咗換入嚟嘅奧斯卡攞咗波禁區頂就射個世界波中楣底入，咁啊領先到3-1，咁啊穩穩陣陣啦，都諗住贏等啦啩，咁誰不知跟住仲有入波嘅喎，咁啊見到又係夏薩特，呢場波夏薩特非常之搶鏡，咁啊再交過嚟俾呢邊阿威廉，阿威廉啊射個波又就真係曳啲，個波換單都框都唔中，俾龍門封翻出嚟，咁啊去到差唔多完場嗰陣時候又夏薩特啦，冇龍噶，冇話喺個攞副位扣翻出嚟，小禁區對出大約4-5碼到一射，咁呢個波馬素爾可能都輸到慌咗，咁啊又有曳咗少少啦，呢個波落地落唔切啦，格拉底啦，流入咗，咁啊4-1啦，咁成場波其實睇得到車仔當佢哋一要比力嘅時候，呢隊波嗰個質素贏質素啦高好多啦，即係如果唔係一個咁嘅問題球呢場波咧，基本上車仔都係無驚無險咁啊，輕輕鬆鬆咁啊搞掂，咁啊嗰個波當然係一個討論點啦，但係我覺得呢個波我覺得係合法嘅。咁啊，時間又差唔多啦，呢節又俾我飲啲水啦，咁然後跟住翻嚟咧，我講埋最後一場啦，阿仙奴啊，然後跟住我就講啲歐聯啦，一陣間見。呢度係我哋嘅世界，呢度係足球嘅世界，足球解讀帶你去不一樣嘅世界。好啦，翻到嚟第3節啦，咁啊最後一場嘅英超啦，我再講啦，咁就係阿仙奴對諾域治啦，咁啊阿仙奴對諾域治呢場波其實就等同於車仔啊，都係大嫂啊，咁啊其實幾隊強隊呢個星期咧都數得好緊要嚇，咁啊但係唔知點解歐聯之前通常都應該會比較避忌啲嘅，咁但係呢幾隊波大開晒界，即係包括車仔啦、阿仙奴啦同埋曼城咧都大手交易嘅。咁啊，真係你話好慘啲。咁 anyway 啦，咁啊睇翻呢場波，咁其實呢場波其實都真係好賞心悅目嘅。見到阿仙奴嘅波咧，而家真係越踢越生啦。咁啊，即係睇得到佢哋啲球員嘅配合咧，真係不論內線外線啦。咁啊，而家佢再加以加迪卡蘇拿又復出啦。嗱，呢個波就見到加迪卡蘇拿再搞下同阿基奧特，然後跟住撩下就撩咗落去比初阿韋舒亞就入咗第一球。咁其實呢個波咧，即係睇落就好似即係簡單咁彈來彈去咁樣入啦。咁但係其實咧，要欣賞翻佢阿仙奴呢幾個波咧，就睇得到佢哋平時個練波，即係呢個波可以睇得到個波，即係個方法咧，佢哋真係做得好好。即係你睇翻呢個波就係由卡迪卡蘇拿首先將個波帶翻入嚟內線，沿住條內線一路帶嘅時候，佢其實望到韋蘇亞俾個波佢。即刻就俾個波啦，俾完個波之後俾翻基奧特俾翻佢一個 1-2，即係呢個波中間裏邊嗰個係有少少扭，即係有啲禮計啦。佢俾完佢之後，跟住之後嗰個後爭又俾翻佢啊。咁當然係其實嗰啲咁嘅波咧，好明顯一樣嘢咧係個時間咧，大家俾嗰個時間咧就肯定係唔好，但係佢哋修正做得好好。咁然後跟住做兩下 1-2，基本上就睇得到呢個波，佢哋平時練波嘅時候咧。玩嗰啲嘅短傳啊、落模啊嗰啲波咧，就係即係瀟灑兼好彩。當然個波其實有少少幸運成分嘅。咁啊，首先好早就已經1-0啦。咁啊1-0之後咧，跟住其實一路都係又係傑比斯啦，一路阿仙奴撳住嚟抽，好多教材式嘅比波啊。然後跟住好多啲 N 字啊，即係我哋所謂嘅 N 字啊，俾出嚟啊咁。然後跟住冇幾耐咧，就費林明就傷咗啦。咁啊換咗死神，唔係 Gary， 死神出嚟。咁啊，然後跟住就鏡頭一轉啦，咁啊見到咧，其實都有啲機會咁啊，就係斯治先尼啦。頭先我再講過，之前講嗰樣嘢，斯治先尼咧本身喺阿仙奴咧後防咧真係一個好龍門。其實今年幾個龍門都打得，即係幾隊強隊嘅龍門都係打得唔錯，係祖夏特有少少失準啦。其他幾隊強隊嘅龍門斯治啊，我哋愛隊嘅龍門米盧利亞，佢幾個都打得唔錯嘅。咁啊，再加以阿仙奴啦嚇，咁啊亦都即係對波順緊啦嚇。咁啊，韋舒亞上半場就領先1球，咁啊去到下半場咧，咁啊成個情況都諗住係即係都冇乜點樣變化，咁啊誰不知睇得到阿仙奴嗰個瀟灑嗰個程度係真係好緊要，你睇幾個啲進攻嗰啲快啊，咁啊呢個波就係奧斯爾啦，俾咗落去右邊啦，右邊然後跟住輕輕放個波入去，奧斯爾自己走埋去一線嚇，咁啊頭槌開街，咁啊呢個波我就覺得即係首先就係
幾個都快啦，即係入去嘅時間又靚啦。呢個波其實就係頭先我唔好意思，我係講咗就係卡蘇拿俾落去，然後跟住奧斯列斜線踢入嚟。但係呢個波讚係讚咧，即係我再睇翻個慢鏡咧，讚係讚邊個咧？真係要讚奧斯爾嗰個走位啊！真係好靚啊！就係卡蘇拿將個波一俾右路，然後跟住佢見到奧斯爾喺左邊 cut 入中間嘅時候就頂入，即係呢個波以呢啲波如果喺皇馬嘅年代，我會睇得到就好多時候 C 朗會做呢樣嘢，就係由左路一路cut 翻入去中間，然後一放入去，咁佢又放得靚啦，走條線又靚啦，搶到點啦，咁啊好下半場一出嚟又一球，咁啊2-0啦，咁啊去到後段嘅時間咧，咁啊諾域治都有一個機會，咁啊呢個波就幾個亂龍之下一射，咁啊射翻近柱，呢個波就射得好靚啊！咁啊入波嘅就係賀神，呢個波就射得好靚啊！咁啊控前啊，然後跟住近柱啦，有少少俾佢養咗嘅，咁啊但係都冇乜影響阿仙奴啦，即係對波又順啦。你睇哇呢個波我哋睇翻啱啱睇翻呢個慢鏡出嚟，又一個遠射，射到滾滾聲啊！咁啊應該射嗰個就係藍斯嚟嘅。咁然後跟住呢個波就開始有一個靚波啦，就係佢哋猜幾句之後一轉咗去左邊韋舒亞一路望來望去冇人啦，俾咗死神藍斯一扣過第一個，第二個唔射跌埋，然後跟住先射，真係好冷靜。今年嘅藍斯喺季初我哋已經睇到佢真係進步得好緊要，同埋佢嗰個定咧，即係個級數咧係真係出到嚟。呢個韋舒亞其實冇乜咁俾翻後俾佢啫嘛，但係佢嗰兩個功夫，一個解腳兩個解腳跌晒，咁啊3球3-1，咁跟住呢個波又係一個好靚嘅標誌嘅波啦。首先啊，將個波轉咗去左路啦，左路轉翻出嚟就俾咗路斯基啦。路斯基一攞咗個波之後咧，然後跟住就放去遠處，個波差唔多出界咁滯啦。呢個波係藍斯好嘢，去到底線咧，勤力文貪功，將個波 set 翻出嚟，然後跟住俾奧斯爾一個 N 字咁樣簡單做。呢個波就靚就靚在藍斯真係好勤力，因為其實我哋睇翻慢鏡好遠嘅藍斯。16-7碼就將個波追翻出嚟，然後跟住一個後傳啊，我哋國內又叫身後球咁啊 N 字，我哋叫做咁啊轉翻出嚟，然後跟住奧斯爾輕輕鬆鬆搞掂，掃把腳近柱，咁啊4-1啦，咁啊實至名歸嘅。咁啊而家睇咁多隊波嚟講，個表現其實即係我睇幾場波嚟講，見到曼城啊開始翻嚟啦，阿仙奴亦都真係踢到清風順狀。咁啊，利物浦冇乜懸念嘅，咁啊希望啦，即係真係希望呢個字啦，就係希望佢可以踢得好啲，起碼留到喺Big Four出年歐聯有啲機會，咁有啲交代啦。冠軍呢樣嘢就盡力而為啦嚇，我都唔放好大嘅信心嘅。咁啊，差唔多噶咯喎，咁啊或者咁啦，去到呢個最後嘅時間，英超我都報下個榜啦。咁我知道其實有幾場波呢個禮拜都好好睇嘅，咁但係我自己就真係冇睇到，因為而家咧我做嘅方式，因為真係大家唔好介意啊，人丁單薄，因為自家製啊嘛，咁啊睇得幾多就講幾多啦，即係冇拍檔幫我睇其他嘅波，但我就都知道有幾場波係好激烈嘅，咁啊包括拜仁嘅大勝啦，咁啊另外就羅馬咧嗰場波對拿波利亦都好好睇嘅，我知道，咁但係我自己又未睇，我將會睇翻，或者我睇翻之後啊同大家講下啦。咁啊而家報嚟報係咁依報英超榜啦嚇，咁啊阿仙奴啊19分帶前啦，咁啊車仔啊17分啦，利物浦啊17分啦，曼城啊已經衝到上嚟16分嘅，咁啊熱刺就啱啱我哋冇講啦，但係嗰場波佢係贏啦，但係我覺得佢贏得唔係好清脆嘅啫，咁啊而家都係16分，咁啊其實咧二至第2位至第5位其實都係爭1分嘅啫，咁我相信都好近，咁然後跟住後邊就有兩隊又係孖住15分嘅，咁啊修咸頓就真係估佢唔到啦，咁但係頭先睇翻嗰場波，修咸頓亦都其實唔係踢得差嘅，咁啊嗰時波我冇辦法啦嚇，咁然後跟住愛華頓又贏，咁啊又贏波，咁啊大家拍住15分，咁啊跟住其後愛華頓之後就到曼聯啦，曼聯係11分，侯城都有11分啊，跟住紐卡素又係11分，呢3隊係11分，咁然後跟住就係小雲斯咧，其實小雲斯嗰場啱啱係大勝咗一場嘅，咁但係對新特蘭啦，咁啊新特蘭就仲係包緊尾，咁啊即係叫做當然小雲斯亦都踢得係有板有眼嘅，咁啊跟住之後就係3隊10分啦，小雲斯西布洛維拉啦，咁啊8分又有2隊啦，咁啊韋斯咸士篤城啦，咁啊跟住卡迪夫城都係8分，跟住2隊7分就富咸同諾域治，拉斯嗰2隊就係蛇精工即係水晶宮同埋即係仲係得1分嘅新特蘭，
其實英超嚟講，我覺得今年係比上年係更加好睇啦。主要個好睇之處就係我諗頭10隊對碰咧，冇話邊隊一定攞緊3分。咁當然睇得到今年阿仙奴車仔嗰個進攻能力係真係都幾強嘅，特別係車仔真係又揾翻個舊部屬啦，揾翻伊度奧啦，咁當然如果佢再唔係借埋俾愛華頓啊，整埋件阿 B 哥唔係盧卡古翻嚟咧，咁就更加勁啦嚇，咁反而我覺得費托就都仲係即係去唔到啊，不過 anyway 都叫做都有前鋒線啦，仲有佢又有件丹巴巴又收埋咗啦，咁其實都夠嘅。不過你講擔心阿仙奴啦，即係擔心阿仙奴嘅主要原因就係前鋒唔好夠啊，唔好夠前鋒啦。咁我而家仲係踢緊兩線啦，真係阿仙奴可唔可以帶到落去咧？真係要睇聖誕節同埋歐聯嗰段時間，即係嚟緊呢個11月、12月，佢頂唔頂得住啦？後邊仲有個聖誕快車啊，咁過埋呢段就我諗會清楚啲啦。咁而家真係好難講嘅，即係因為啲分實在太近，去到第7位都係講緊爭4分，咁所以變咗都好大機會啊。不過我覺得曼聯真係問啲啦嚇，仲要咁樣踢落去，真係都唔係好樂觀咁啦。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嚇。咁但係就 anyway 係真係好睇嘅，即係就算去到紐卡素啊，係到第10啊，史雲斯嗰啲，你都唔係話贏緊西布朗都好難。咁所以變咗英超今年應該會比上年更加好睇啦。講完英超之後咧，應該需要講嘅咧，梗係講下歐聯歐霸啦。坦白講，我真係老實歐霸我真係唔係好想講住，因為點解咧？實在對數又太多，組數又太多，對數又太多嘅時候咧，我又覺得真係唔想花太多時間落去講，因為講完咧得個輕輕一掃。咁坦白講句，你都知我呢個節目又唔係一個經常喺度講嗰啲資料性嘅。咁坦白講句，我自認嘅，如果資料性嘅咧，你哋真係唔該聽足球頻道因為足球頻道佢哋幾個老兄弟專家都係專家嚟嘅，包括傑斯經常波黐有 Cheap Lab 咁有師兄咁。有時啲訓佢哋幾個咧都係對於即係啲資料性嘅嘢咧，就一定係俾我捉嘅。你見我講親成日都唔記得球員名，你就知啊。咁但係我個節目咧就係分析技術啦。咁如果中意聽技術嘅就可以捧下我場啦。咁都唔知聽唔聽到㗎。咁anyway 啦，咁就不如講下歐聯啦。咁嚟緊 A 組咧就應該今次咧就應該係踢後嘅。咁但係我就由 A 組開始講啦。而家就曼聯、薩克達、利華古遜。都曼聯、薩克達就各兩隊都4分，利華古遜就3分。皇蘇就暫時都未贏波。咁依周咧，即係依周咧就係利華古遜咧對薩克達。我覺得利華古遜呢場波係非常之重要。即係我睇完利華古遜之前嗰場對曼聯嗰場波咧，我覺得利華古遜係唔好彩嘅啫。咁佢翻去主場就贏咗皇蘇啦，皇蘇就變咗個私家雞咧，隊隊都贏佢，未仲有一場睇下曼聯贏唔贏到，對唔住可能曼聯唔知會唔會出事嘅。咁但係我覺得利華古遜對薩克達呢場波就好緊要，因為如果利華古遜呢場攞翻出嚟咧，成個局係亂晒龍啊，分分鐘攞到6分，嗰兩隊有乜冬瓜豆腐或者曼聯有咩失分或者成咧咁大鑊，咁佢得5分嘅啫。咁變咗咧就利華古遜6分。分分鐘6分，然後跟住薩克達4分，曼聯如果一個補咗攞1分就得5分，咁幾隊有排嘅。咁但係我呢組咧，我之前咁啱去人哋有台度做嘉賓啦，講香港隊嘅時候又講嗰句話德國波，咁我對於利華古遜出線係真係有啲期望，希望佢真係可以過到呢關。咁所以咧對薩克達呢場波咧，我覺得佢就好緊要，即係因為主場如果佢贏咗呢場之後咧，後邊有得數下。即係有得數下分數下嘅意思，唔係俾人數或者數人然後跟住我哋跳落去睇 B 組啦。B 組咧就4隊波啦，皇馬、祖雲達斯。咁其實我覺得呢兩隊就好大機會，但係祖雲達斯就兩場都未開齋兩場都和波咁得2分。皇馬就已經6分咁，我相信皇馬出線第1都應該冇乜機會，冇乜走雞應該。因為後邊嗰兩隊哥本哈根同埋呢個卡塔塞尼真係比較弱啲，咁我覺得呢兩隊波就應該冇乜機會威脅到佢㗎啦。皇馬主場對祖雲達斯，睇祖雲達斯點踢咧？祖雲達斯過去
西班牙踢就好多時候都死死地嘅，咁所以變咗即係如果再失埋呢3分咧，都有啲危嘅，因為始終哥本哈根主場對加拉塔沙雷，咁呢兩隊除非和啦，如果即係有咩戰果開到出嚟嘅時候，哥本哈根贏或者加拉塔沙雷贏咧，佢哋兩隊都4分啊！嗰陣時候祖雲達斯係真係震啊，得2分，咁啊分分鐘啊真係出唔到線嘅，所以呢場對於祖雲達斯嚟講強勁，我自己心水就覺得皇馬都應該冇乜走雞，睇下祖雲達斯可唔可以和攞翻1分啦。如果攞唔到1分，呢組真係危險嘅佢。咁佢哋亦都係放喺星期4踢嘅，咁啊即係我哋嘅星期4啦嚇。咁啊 C 組咧就都係星期4嘅，咁但係呢組咧其實就冇乜懸念啊，因為巴黎聖日耳門啊已經彈咗出嚟6分。咁啊，奧林比亞高斯同賓菲加嗱，我上次咧如果有聽我節目嗰個咧，我已經話啦，嗱，賓菲加即係呢隊波唔係真係咁強㗎咋。上次一作客，我已經話俾佢聽，佢應該真係冇得搞嘅，即係對住巴黎聖日耳門。咁啊3-0，咁啊搞低咗。咁啊，但係奧林比亞高斯啊作客比利時就贏翻一場3-0喎，清清脆脆。咁所以變咗而家咧就奧林比亞高斯有3分，賓菲加有3分。咁呢個禮拜咧就精彩啦，因為奧林比亞高斯主場對賓菲加，嗱賓菲加咧作客咧真係好唔掂嘅呢隊波，所以咧我覺得奧林比亞高斯攞埋呢3分之後咧，咁啊一隊9分，一隊6分，因為我覺得安德烈治真係冇辦法挑戰到巴黎聖，即係我自己去睇，即係佢嗰個，因為上年巴黎聖日耳門已經成型啦，今年佢再執少少人咧，我覺得都有機會去到8強嘅，就好似上年咁都係有機會啊，咁所以變咗係啦，呢兩隊波心水啦，心水奧林比亞高斯主場着數啲啦嚇，咁啊巴黎聖日耳門啦咁樣，咁啊去到 D 組咧，亦都係星期4，咁但係咧呢組咧就分開時間啦嚇，因為莫斯科中央陸軍踢早場嘅，永遠都咁啊佢就喺都係其實星期4嘅，但係佢就星期4嘅12點開波咁啦，咁啊踢早啲啦，咁啊對曼城呢組咧就拜仁已經6分㗎啦，啊2戰2勝。咁啊，曼城係1勝1和，咁啊，因為上一次就輸咗即係主場就輸咗俾拜仁3-1，咁啊，呢場就又作客啦，咁啊，再到莫斯科，咁但係睇翻佢啱啱睇完星期6嗰場波咧，我又覺得呢隊波如果唔怕凍啊嚇，咁啊，其實都唔係太凍嘅啫，咁啊過到如果佢作客咧，因為即係都未見到佢即係上次佢對捷克嗰場波輕鬆鬆3球啦，如果佢作客呢3分攞翻咧，咁我都覺得應該係曼城同拜仁兩隊出線嘅，咁但係首名啊，即係拜仁應該都走唔甩啦，因為我嗰日都有講啦嚇，喺嗰邊做節目做嘉賓都覺得拜仁喺歐洲嚟講應該係特別踢歐聯10拿9穩，因為真係冇乜壓力啊，自己嗰個本土聯賽啊，冇乜壓力啊，所以佢真係好專心可以打歐聯，咁仲要主場喎，咁啊都熱到辣手㗎啦，咁啊曼城我有啲期望啦，我希望佢作客今次都可以贏翻場啦，咁啊呢組都差唔多啦，咁然後去到E組，呢組係星期3踢嘅，咁啊呢組啊燒烤零舍2戰2勝啊，估唔到啊，真係即當然呢組其實都係一隊同車仔一隊擂台等啦，咁但係車仔自己又唔生手啊，即係之前嗰場啊主場啊輸咗俾巴素利啊，咁啊所以搞到而家就6-3-3部隊啦，咁啊燒烤零舍係2戰2勝。啊車仔同巴素利各戰1勝，咁啊羅馬尼亞嘅布加勒斯特星入變咗私家雞，咁呢場咧就私家雞嘅主場係對巴素利，咁其實呢場重要嘅對於巴素利嚟講，因為佢贏咗車仔，如果呢場佢再攞咧，咁車仔係作客對燒烤04咧，咁啊英格蘭過德國踢又唔係真係太驚嘅嚇，咁就有得抽啊！我覺得呢場波亦都好關鍵啦，當然因為呢場波如果睇梗係睇呢場啦，因為車仔如果呢場有乜冬瓜豆腐咧，有啲危機啊！如果巴素利唔覺意咁攞咗嗰3分咧，咁後邊真係打3打4嘅，咁亦都因為對賽輸過俾佢啦，咁啊難搞啊！我覺得車仔報成借啊！呢場作客如果攞唔即係最少攞1分啦，如果輸埋就真係好危險。咁啊巴素利就睇下佢真係攞1分定攞3分，我覺得佢輸唔晒嘅，因為即係布加勒斯特星唔係咁好啊！睇兩場都覺得佢真係冇得搞嘅啫。你睇到車仔作客佢都贏到4殼嘅，咁變咗係咯，睇下巴素利贏唔贏到。如果巴素利贏到車仔攞到啲分咧，咁啊仲要攣落去啦。咁啊仲有個問題就係因為車仔已經主場輸咗啦，佢
佢仲要作客對巴素嚟，所以如果車仔呢場波贏到之後，克林斯都幾惡搞。咁啊，跟住就F 組啦。咁 F 組就頭先講咗啦嚇。咁啊，阿仙奴啊，水人瀉地咁啊，贏翻場大勝啦。咁啊，多蒙特就因為之前咧多蒙特輸咗俾拿波里啦，咁但係拿波里咧就啱啱就輸咗俾羅馬喎，喺自己意大利聯賽嗰度。咁啊我自己心水啦，咁啊講翻先啊，唔好意思。咁啊，阿仙奴主場對多蒙特嘅，咁啊應該我覺得呢場如果攞一分都阿仙奴都滴下都應該滴到翻嚟，因為佢主場其實呢四隊幾勻循㗎，冇話贏緊㗎，坦白講。應該勻循，但係估唔到馬賽脫腳脫得咁緊要，即係踢兩場輸兩場。我覺得佢可能歐聯經驗真係唔夠啊。咁啊，最主要就係因為阿仙奴第一場就作客贏咗佢啦，然後跟住第二場佢作客，馬賽又要作客對多蒙特又香大學3球添啦。咁所以變咗就即係我覺得係歐聯嘅經驗唔夠啦，即係踢嘅水準未夠啊，或者係叫做經驗唔係好夠啦。咁啊如果阿仙奴呢場波同多蒙特打和咧，咁啊對於阿仙奴嚟講係有好處嘅。咁啊睇拿波里嗰場啦，贏唔到啦。咁如果呢兩場都和波，我覺得都幾過癮。不過阿仙奴應該唔會放過多蒙特，我睇佢應該早啲希望攞9分，咁啊穩陣出線，亦都係首名。咁啊冇咁驚險啦，因為始終本身又要應付兩邊啦，咁啊殺得係殺㗎啦。咁同埋主場都唔贏就都作客有啲辛苦啊。咁啊阿仙奴而家咁好勢啊，咁同埋都卡迪卡蘇拿又復出啦，咁變咗贏面高啲嘅嚇。咁至於馬賽啊，我麻麻地睇好啊。不過嗰隊啊真係拿波里啊，即係賓仔教，咁我覺得佢作客啊成日都以和為本嘅。咁我覺得呢場波，心水呢場波反而有啲和嘅機會咯，因為意大利波作客都係爭啲，再加以前要賓仔帶咁啊，和波嘅機會高啲嘅。咁啊，然後跟住去到 G 組啦 ，G 組其實就即係馬體會就話，個個人都見到馬體會應該係啱啱就本土聯賽都贏埋。咁啊，而家有6分啦，之前係2戰2勝啦嚇。咁啊波圖啊1勝1負啦，咁後邊嗰兩隊啊和咗啊，每人攞翻1分咁啦。咁啊呢個禮拜3咧就波圖主場。咁啊對聖彼得堡啊，嗰時都唔記得聖彼得堡佢哋叫佢做乜鬼嘅球隊，另外一個譯音我唔記得咗。咁但係呢隊波，我覺得佢睇佢哋都係比較鬆散，即係唔係一隊真係好整體嘅球隊。喺呢度俄羅斯波，雖然俄羅斯呢隊波水準都唔差，但係我覺得如果俾我嚟講，我都覺得歐霸隊嚟嘅，即係歐聯應該未有好大作為，再加以1負1和咁啊。而佢和波嗰場波啊，仲係0-0和奧地利維也納添，咁啊呢兩隊其實都諗住係即係有少少削啲㗎啦，咁啊仲要啲即係係兩隊和波，咁我覺得呢場波圖主場不嬲都惡嘅，咁啊呢3分攞埋咧，咁啊有啲機會威脅下馬體會啦，咁啊馬體會作客對奧地利，咁啊睇下會唔會失啲分，因為有時馬體會好得意呢隊波，基本上都係我成日都覺得佢門口狗即係主場真係好惡㗎，作客佢爭呢場波，我心水有機會佢分分鐘會和咗佢，因為即係呢隊波我成日都覺得有少少揾食心態，and 就作客真係爭啲啦，老實講都。咁啊波圖又主場好啲，咁啊波圖贏佢啊和波，咁啊又好睇啲刺激啲咯，咁但係首名個懸念都冇乜唔係爭好遠即係我覺得如果佢呢場攞到分，佢機會首名嘅機會好大，所以佢又輸唔晒嘅。咁啊再跟住落嚟就係最後一組啦 H 組啦 H 組就巴塞又唔使講啦即係零失球咁啊兩場波入5球，咁啊攞6分，咁啊呢場波啊最重要就係因為要作客啦咁啊對 AC， 咁但係 AC 今年嘅殺傷力真係低咗好多，咁但係又唔排除巴塞即係不過呢場波好緊要嘅，對於巴塞嚟講，因為佢對完佢作客之後翻轉頭咧，咁 AC 下一周到11月7號嘅時候咧，就 AC 又要作客翻去巴塞，咁啊又係嗰句即係我覺得 AC 主場即係睇下可唔可以守翻1分啦咁啊巴塞主場就真係鑊，就算對 AC 佢點守都冇鬼用噶啦，因為去到主場，去到巴塞嘅主場球場咁大就好難守啊，咁啊自己個主場有幾次都成功嘅，呢兩屆嘅主場都能夠守得住，甚至好似係贏，我印象中好似係未贏過一場主場 AC 歐聯
對巴塞好似係贏過定係守和佢兩次都係，我記得我哋有討論過㗎。之前喺威格斯嘅年代啊，即係呢兩隊呢隊波我哋都有，即係佢呢兩隊經常碰頭啊，小組又碰頭，淘汰賽階段又試過碰頭，我記得啊，因為我啲記性麻麻地咁，但係我都記得下嘅，有印象啦。咁啊AC 嗰場波和與巴塞贏之間啦，咁啊西路迪對亞積士嗰場波反而我又覺得和機會重咧。呢兩場波唔知點解我心水真係兩隊，即係你話我中意博好分又好，或者個心態又好，咁我覺得呢兩隊和機會都有嘅，因為 AC 都如果 AC 肯去即係立心去守咧主場咧，咁啊和波都唔出奇。咁至於西路迪，真係呢隊波自己主場又惡少少啊，咁啊亞積士作客又爭少少咁嘅情況底下，咁我覺得和波都唔出奇嘅。咁啊大致上係咁啦，即係喺歐聯嗰度，歐霸就其實坦白講，我真係唔好想講啦嚇，咁因為真係好亂，未出到啲咩特別嘅時候，即係我覺得呢幾隊咁啊你話有冇關注嘅，咁我都係關注啲英超。如果你問我就會可能關照下啲關注下啦，唔好關照下，關注下啦啲英超隊啦。咁我覺得啲英超隊我會咩啲嘅，即係會希望佢哋可以出到線啲嘅。慢慢數啊，嗱咁啊，小人斯係6分喎，真係出線機會都高上入雲嘅喎。反而啊華倫西亞就跌咗落去，咁啊係咁依數下啦。我都真係老實，我都真係想逐隊咁樣去分析啊，都有排搞啊咁啊。咁啊，另外望下呢就Fiorentina 帶咗啦，E 組6分有好大機會啦。竟然法蘭克福呢啲我唔識啊，你哋問下啲德國專家啦，我就唔識啦嚇，問下傑斯啊，問下佢哋啦嚇，即係兩戰兩勝咯。不過嗰組嗰啲波就即係波爾多啊，真係走咗飲紅酒啊，真係搞唔掂啊，一分都冇。咁啊，其次再望落去就熱刺係6分啦。咁其實英格蘭球隊喺拉素4分啦，但係拉素就同土耳其嗰隊特拉布宗嚇，唔知係特拉維科唔知係咪咧啫嚇。咁啊，大家都4分啊，咁我真係唔識嘅大佬，嗰啲波嚇真係好少去睇嚇。咁啊卡沙魯賓啦嚇，咁啊兩戰兩勝啦，韋根都有4分啊，韋根都分分鐘有機會出到線啊，真係。呢啲英格蘭球隊真係要支持啊！咁啊，大致上差唔多啦。咁啊，今日呢次就我自己自家製造啦，從來都未試過啦嚇。喺呢個足球解讀裏邊，我從來都未試過啦。咁我發覺其實都幾辛苦啦，因為就係一個人又要冇人推咪啦，咁啊自己 up 啦，咁啊另外就係我又要對住個電視啦，咁啊即係呢樣嘢都唔介意講下嘅。咁啊因為細佬就自己而家就即係有個地方住下，咁啊就有個電視都有翻咁上下大嘅，咁啊方便嘅，咁啊有現在台，咁啊睇住現在台做啦，咁啊都唔知大家啱唔啱聽㗎，咁啊即管試下做啦，咁同埋就都好老實講，因為暫時嘅時間咧，我都有能夠可以即係可以咁樣去安排得到去做呢個足球解讀。咁但係如果我再忙啲嘅時間，我又驚我真係未必可以每個禮拜都可以應承到大家去做。咁坦白講，你哋真係我嘅原動力，唔係講笑，我唔係呃 like 啊，呃 rating 嗰啲，其實 rating 幾多個人去講，對於我嚟講係唔重要，係最緊要有反應。即係我覺得反應或者你哋大家俾我嘅鼓勵，我先有我原動力去做呢個節目。因為坦白講句，一個人做一個人，坦白講一個人做咧，我唔可以真係話俾你聽，老實我做咗落去，你大家就會明白，我一條戲咁做不特止，我仲要剪嘅。因為點解咧？我中間裏邊我要停機，又要走去撳下個電視嚟睇下場波，講俾你哋聽。其實真係好多嘢做，一個人真係搞唔掂。只不過就因為有一啲咁有心嘅人想聽我做節目，咁我真係希望可以做到節目，令到佢哋真係聽得到，係有真係覺得值得去做啦。咁啊，希望你哋多多支持啦。咁啊，有啲乜嘢真係喺個 Facebook 度俾啲反應我啦。我成日都講嗰句，即係唔係阿倫伯講嗰句，即而且確，即係我有好多教我做節目嘅人，或者即係指導過我、開竅過我嘅老師都講緊嗰樣嘢。觀眾一個同1萬個你都要做，除非冇。咁所以變咗
即係種種原因之下，我能夠有我咁嘅能力，我都盡量去做啦。咁啊，廢話講得唔好咁多啦。咁啊，總之希望大家如果聽到之後有啲咩意見，或者有啲咩想知，或者想睇啲分析，需要我分析啲咩球賽嘅，咁啊盡量喺 Facebook 嗰度留言話聲俾我聽。咁啊都還好嘅，我都見到有啲人會去有關注下或者睇下，因為我都知道有啲人好懶嘅，睇完係算嘅，連 like 都唔 like 嘅。咁其實我又唔係真係要愛 like，只不過我好彩就係而家喺 Facebook 裏邊可以睇到有幾多個人係真係睇過我個 message 嘅，咁我已經覺得好夠。咁當然，如果你哋有一啲嘅鼓勵嘅說話嘅，令到我更加有呢個原動力繼續做落去，亦都更加令到我有啲嘅安慰或者我開心啦嚇。咁時間差唔多，咁唔想嘥大家時間，咁希望翻完嚟歐聯翻完嚟之後，下個禮拜我可以有揀到更多嘅波，或者抽得更多時間可以睇到好多波俾大家睇。咁時間差唔多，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